我咧就好中意養金魚嘅，因為金魚咧，我覺得係咁多種寵物之中咧，即係比較乾淨嘅一種咯。因為你佢即係佢所需要嘅咧，就係好容易去管理佢啦。而且咧，金魚咧係喺水裏面啦，所以咧，唔會話好似有啲乜嘢疾病嘅傳染啊咁樣咯，所以對人就好好啦。而且我覺得咧，金魚咧真係好靚啊，因為你翻到屋企嘅時候，哇！你見到即係出邊咧就會你翻工啊，或者係出邊人際各方面啊，你會好忙啦。你見到咧好多競爭啊咁樣咧，有啲疲倦啦，翻到屋企咁你見到呢箱咁嘅金魚嘅時候咧，你覺得好自由自在啊！你見到佢哋中意食就食，中意遊玩玩又得咁樣。好似咧將自己係帶咗去一個好無憂無慮嘅世界咁樣，咁呢個就係我養咗金魚咁多年嘅感覺啦。覺得佢好豐衣足食啊，所以咧，我覺得咧養住雙咁嘅金魚咧，係自己精神上面嘅一個安慰。我咧就中意擺唔同嘅設計咧喺個魚箱嗰度啦，因為咧好似呢隻咁樣恐龍咧好得意嘅，佢係識得噴氣泡。當佢個氣泡大大嘅氣泡咁一噴出佢個口嗰時候咧，佢會咧即係整到好多浪出嚟啊！咁樣咧，嗱你睇下，哇！震到嗰啲魚咧，原先好曳咁樣追住人哋嚟打啊，玩追音啊或者乜嘢嘅話咧，佢會將嗰啲魚咧震到驚晒，咁樣咧就保持翻個秩序。我會幫佢起咧個名咧就叫無風不起三尺兩霸王龍嘅。咁樣咧，中間呢個菩薩嘅頭像咧，佢就話係泰式菩薩頭像啦。咁樣咧，我就覺得俾咗一種好清幽嘅感覺俾我。同埋咧睇到佢個樣咧，覺得好慈祥，好心態平和咁嘅感覺啦。咁我又中意呢一個珊瑚啦，佢哋就話係菲律賓海。裏邊打撈上嚟嘅珊瑚，因為菲律賓海咧，據我嘅菲律賓朋友講咧，就係話菲律賓海係全世界最深海拔嘅一個海啦。咁所以咧，嗰度打撈嘅珊瑚咧就特別大，同埋特別罕見。再嚟呢度咧就有一個咁樣嘅潛艇。我中意佢係因為佢喐嚟喐去咧，點綴咗中間嘅空隙。另外咧，佢嗰個螺旋槳咧，係有嗰個楓葉嘅。嗰個楓葉咧可以係不停咁樣轉動，咁樣咧就帶出咗一種好得意可愛嘅樂趣出嚟。成個魚缸咧，我就除咗用啲唔同顏色嘅石啦，同埋珊瑚咁樣去點綴嘅時候咧，我亦都係加咗好多綠色植物喺度。咁樣咧，因為咧嗰啲魚仔咧，佢咧有陣時驚嘅時候咧，佢就中意躲落去啲綠色植物嗰度咧，就避難嘅。咁樣可以減輕到佢哋嘅壓力啦，因為好得意嘅啲魚咧，如果佢係有壓力嘅話咧，佢係好容易咧就因為有壓力咧而死亡嘅。咁如果你有啲植物喺度俾佢抖散下咁樣嘅話咧，咁佢就會長命啲。而且咧嗰啲魚咧會有陣時咧中意咧啄下啲食物啊，咁樣攞啲葉綠素啊，咁樣亦都好似人咁樣咧，食多啲菜啊，咁補充下佢嘅維他命。咁樣嘅時候，嗰啲魚咧又會健康啲嘅。